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嗱，今期視頻啦，阿謙同樣亦都係有啲筍嘢推薦俾到大家啦。近段時間咧，肇慶新區呢邊嘅一個二手房成交量啦，確實係比較大啦。今期同大家推薦嘅呢一套筍嘢啦，亦都係位於翻我哋保利花園2期嘅單位啦。呢套單位究竟有乜嘢賣點俾到大家呢？就係業主係由之前發展商嘅裝修俾到佢啦，跟住自己重新搞過裝修啦，亦都係冇點樣去住過嘅一間可以真正達到拎包入住嘅一個豪裝單位俾到大家啦。而呢一個單位呢，就係我哋呢115方對流嘅4房戶型啦。之前咧同大家亦都係有介紹過我哋保利花園呢一邊啦，去到翻4期呢一邊啦，有一個128嘅大橫廳啦，總價就去到翻我哋90幾萬啦。而目前我哋依家呢一套單位啦，總價亦都係響翻76萬8就可以有成交啦。其實你對比翻我哋目前嚟講，即係保利花園其他嘅一個戶型格局嚟講啦，其實呢一套單位咧，真係值得大家嚟現場呢邊去睇睇嘅。咁首先阿謙同大家亦都係同大家好好地咁樣睇睇翻我哋呢一個戶型格局先啦。咁首先嚟到我哋入門口呢一邊啦。業主係更換咗我哋呢啲鋼製嘅大門啦，當然亦都選擇咗我哋嘅大門係往翻外邊開嘅。入門口嘅右手邊呢度係有做咗一個入戶玄關嘅鞋櫃啦。當然如果話大家認為咁細個鞋櫃啦，唔係擺得太多嘢，其實我哋亦都有一套裝修啦，就係響翻我哋入門口嘅呢一個位置啦，做多一個細細地嘅鞋櫃都係 OK 嘅。而響翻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啦。其實呢一間咧係作為翻我哋嘅陽光房嚟嘅，而業主咧亦都係將翻我哋呢間陽光房啦，做翻我哋啲榻榻米啦，同時搞咗一張細細地嘅好似茶台咁樣啦。平時如果話朋友嚟到呢啲地方去傾下偈啊，飲下茶都係特別舒服嘅。而景觀面就係會同我哋嘅主陽台一樣，望翻小區嘅園林啦。OK， 咁我哋轉身翻嚟睇睇翻我哋呢一個餐客廳先啦。整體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佈局啦。主陽台係向翻小區嘅花園內園啦，所以整體呢間屋啦，亦都係非常之靜嘅。阿謙剛先講到啦，呢一個業主啦係由發展商原本嘅裝修啦，拆咗呢啲地板啦，係整翻我哋啲75乘米半嘅一個大磚嘅。而且呢一套皮沙發啦，都係全新買落嚟之後咧，都冇點用過嘅。所以大家可以整體見到目前呢啲位置啦，全部業主都係唔搬走，贈送俾到大家噶啦。而你可以睇到嘅電視背景牆呢邊亦都有做好咗啦，旁邊啲位置亦都有做埋我哋啲燈帶啦。而佢天花呢邊咧，亦都做咗兩個一個分池啦，亦都係做翻我哋一個分區嘅佈局啦。上面同時都打造埋咗我哋嘅一個藝術漆嘅。所以話整體呢一間屋咧，大家都唔需要話置辦其他嘢啦，直接拎包入住就 OK 啦。OK， 我哋出嚟到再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陽台先啦。擔心有我哋蚊蟲嘅情況啦，都可以好似依家咁樣啦，做翻我哋呢一個防蚊網啦。出到嚟俾大家睇翻我哋正前方呢一邊啦，就會望翻我哋整個小區嘅一個園林位置啦。而樓間距啦，向翻我哋保利花園呢一邊啦，其實亦都係相對嚟講係會比較開闊嘅。而依家目前呢一個主陽台咧，大家亦都可以選擇種下花花草草都係 OK 嘅。而我哋再轉身過去到睇翻我哋嘅一個飯廳位置先啦。飯廳呢一邊大家可以睇到擺翻一張4到6人位嘅餐台喺呢一邊啦。同時剛先講到啦，天花都有做好咗嘅。而右手邊呢度啦，亦都係做咗我哋嘅酒櫃啦，以及我哋嘅一個餐邊櫃，整體格調睇起身亦都係非常之大氣嘅。而嚟到翻我哋廚房呢邊去睇翻先啦。業主重新有搞過裝修啦，目前我哋見到呢啲廚台啊，各方面啲嘢咧都係會比較新淨嘅。而且呢一部我哋嘅一個冰箱啦，業主後期亦都係唔會搬走噶啦。所以整體呢邊嘅格局啦，亦都係一啲都唔差嘅。而且廚房出去啦，亦都有個生活陽台啦。
咁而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啦，其實最主要啦，都係可以同我哋整個客廳啦形成一個對流風啦。將我哋呢啲洗衣機後期擺翻響呢個位置啦。咁熱水器啊、燃氣錶啊呢啲全部嘅一個分佈啦，都會響翻我哋嘅生活陽台。當然你都可以選擇響呢邊去晾曬衣物就 OK 啦。嗱，同大家睇完咗我哋呢一個活動空間啦，跟住再入去睇翻我哋呢啲房間先啦。咁入邊佈局咗，仲有3間房、2個洗手間嘅。咁首先嚟到呢度去睇翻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咁之前嘅交樓標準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座廁嘅，咁但係呢個業主啦係改咗我哋嘅一個踎廁啦。當然後期大家亦都可以將佢去改翻就 OK 噶啦。咁而房間呢一邊啊，俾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先啦。嗱，有擺好咗我哋呢啲米半床啦。飄台可以坐人啦，上面嘅空調啊、衣櫃啊，全部都已經係做好晒噶啦。咁響翻對面呢一間房啦，嗱咁呢一間房啦，我哋就做咗一個上下嘅碌架床啦。咁當然亦都有做好埋咗我哋呢一啲收納櫃啊、衣櫃個位置啦。咁整體嚟講啦，115方嘅單位啦，亦都係好實用嘅。咁最後我哋就嚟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咁主人房啦，呢一邊個位置咧，嗱擺翻張1.8米嘅大床之後咧，兩邊係可以做到我哋嘅床頭櫃嘅。咁而目前呢一個主人房咧，大家睇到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做咗一整排我哋嘅一個收納櫃個位置啦。咁而目前呢一個業主咧，亦都係會比較注重風水嘅，咁就係做咗一個衣櫃啦，響呢一邊咧，亦都係擋住咗我哋洗手間直衝床頭嘅呢一個問題啦。咁而入邊嘅一個洗手間啦，空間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嗱，俾大家去睇翻先啦。入邊就有個飄台啦。咁無論話好似阿軒咁大嘅入邊啦，沖涼都唔使話擔心啦。嗱，咁依家目前呢一套單位咧，就位於翻我哋肇慶新區啦，亦都係商業係較為之成熟嘅一個地段啦。咁而且咁新淨嘅單位，大家基本上都可以話零投資買落嚟呢邊啦，既可以選擇居住響肇慶新區呢一個地段啦，咁同時亦都有一個咁新淨嘅房屋俾到大家啦。咁所以基本上亦都可以免除咗好多購房上面嘅一個煩惱啦。咁而再次同大家去講翻呢一個價錢啦，76.8萬嘅一個價錢啦。當然你話比起翻買翻我哋呢啲普通裝修嘅5000零蚊一方嘅單位係要貴嘅。咁但係呢一套單位咧，業主亦都係花咗好多嘅心思啦。其實自己搞裝修大概用落嚟嘅一個價錢啦，同埋依家目前呢一個業主裝出嚟嘅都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呢一個只係取決於大家究竟覺得呢啲裝修風格適唔適合自己，咁就 OK 噶啦。咁當然如果係對比翻，如果中意大橫廳嘅，咁當然亦都有翻當時我哋同大家介紹嘅4期單位啦，90零萬嘅總價，同樣裝修都係非常之豪華嘅。OK 啦，嗱咁今期阿軒嘅視頻咧介紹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話有房產係需要去放售嘅情況啦，亦都可以揾到阿軒呢一邊啦。咁阿軒咧亦都可以快速咁樣幫大家匹配到我哋嘅一個客源啦，盡快可以將佢嘅房屋出售到佢都係 OK 嘅嚇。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介紹就呢度，咁持續關注我哋灣區生活，我哋下期再見，拜拜。